Hello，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啊！你冇聽錯啊，我換咗把新聲啊！喺影片開始之前，請大家幫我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分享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咁我哋今日去嘅餐廳叫做一起車仔麵嘅，營業時間係朝頭早嘅11點至到夜晚嘅9點。咁呢間鋪頭啦，就喺呢個好出名嘅重慶大廈隔離嘅地下商場入面嘅。你行到商場盡頭就會見到間鋪噶啦。雖然佢呢度建議去 H 出口行會比較好啦，但係呢，我會比較建議你哋喺 C 出口嗰度去呢個商場嘅。詳細地址喺 OpenRice 或者喺 Google 度 search 就會見到噶啦。呢間鋪頭嘅裝修啦，就好有一種復古嘅 feel 嘅。佢掛住咗一啲舊嘅招牌啦，同埋舊嘅相啦，令到人哋入去嘅時候就好似翻到去70年代、80年代嘅街頭咁，特別有情懷。而呢間鋪頭為咗迎合主題啦，隔籬仲擺咗一個車仔麵造型嘅一架車俾你哋去打卡嘅。但係記住，車上嘅食物只係模型嚟嘅咋，打卡還打卡，請勿觸摸啊！你入到去，職員就會俾個餐牌你嘅。餐牌上有好多唔同嘅叉燒飯啦、燒肉飯啦、豬扒飯、雞扒飯等等嘅一啲餐嘅。而後面呢係一啲小食啦，同埋自選車仔麵嘅。佢會有3個 step 俾你去揀嘅。第一個啦就係俾你去揀，你想食咩麵嘅？米粉啊、米線啊、公仔麵啊嗰啲都有嘅。然後第二個 step 啦就係俾你去揀食材嘅。魚蛋啊、魚片啊、鳳爪啊、肥牛啊嗰啲都有嘅。不過注意啦，唔同嘅餸都會有唔同嘅價錢嘅。至於 step 3啊，就係俾你去揀免費湯汁一款嘅，清湯啊、牛腩汁啊、沙爹汁啊、咖喱汁啊，呢啲都可以揀嘅。但係下面嘅麻辣汁啦，同埋黃金雞湯啦，就要另外加3蚊嘅。佢呢度基本嘅凍奶茶啦、凍齋啡啊、凍檸茶呢啲都會有嘅。但係呢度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呢度會有呢個芝麻黑豆豆魚啦、無糖烏龍茶啦、茉莉花茶啦、金銀花雞骨草等等嘅嘢飲嘅。而跟住呢一 part 呢，就有啲小食係可以追加嘅，例如鹹豬手啊、瑞士雞翼啊、咖喱三寶、滷水蛋等等嘅。睇下你想食咩，或者睇翻佢價錢去揀。店員就比較推介呢個59蚊嘅豪華九寶大雜麵嘅。佢呢度有唔同嘅支付方式嘅，有大陸嘅支付寶啦、微信支付寶啦、香港嘅 Alipay 啦、Visa 同埋八達通嘅。如果想俾現金嘅話，就要喺 QR code 落完單之後，就去收銀處嗰度俾錢嘅。我撳到入去啦，都見到有唔同嘅套餐嘅，而我就喺度揀緊想要食邊個套餐，然後就落單啦。而家嚟到嘅係呢個豪華九寶大雜麵啦，同埋呢個咖喱魚蛋嘅。佢呢個豪華九寶大雜麵入面，我覺得佢最好食嘅呢，就係呢個豬項啦，同埋佢嘅牛腩嘅。啲牛腩炆到腍腍地啦，入口就即刻有一種鬆化嘅感覺。而豬項食落去呢，就有少少煙韌嘅，但係同時又帶住咗一啲鮮味喎。頭先咁啱見到隔離有塊牌寫住提醒我哋食瀨尿牛丸嘅時候要揞住個嘴啦，以防會整到對方件衫污糟啦，或者整到我哋自己啦。當我咬落去個瀨尿牛丸嘅時候，佢真係逼咗好多汁出嚟，真係好好味啊！我而家包起呢個呢，叫做馬膠丸啦，佢入面呢係一個汕味嘅小食嚟嘅。聽店員講話，佢哋用咗雞骨去熬咗好耐啦，再加咗一啲南瓜做湯底啦，所以個湯底就會比較金黃色嘅，而食落去啦都會比較甜甜地嘅。因為我哋幾個人嚟呢度啦，所以再嗌咗一個雜扒飯。佢呢個飯包含咗幾個腸仔啦、2塊午餐肉啦、1塊蔥油雞扒同埋1塊蔥油豬扒嘅。最估唔到嘅係佢哋啲扒居然咁大塊㗎喎。
跟住呢個呢，就係一個炸魚片嚟嘅，佢炸到啱啱好啦，金黃色嘅。而呢個魚片呢，咬落去都幾彈牙嘅，對我嚟講呢，就比較偏鹹啲啲。跟住呢個係單骨炸雞翼，咬落去嘅時候插插聲，不知幾好食。總括嚟講，今次食嘅嘢平均都係幾十蚊左右嘅啫，喺尖沙咀區嚟講應該算係適中嘅價錢嚟嘅。有興趣嘅可以去到尖沙咀試呢間嘢食㗎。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下次再見，拜拜。